佢唔係話貴嘅就唔好，唔係話貴嘅咧就好，唔係話平嘅就唔好。呢隻嘢佢唔貴又可以幫到你，真係㗎，佢唔貴又可以幫到你喎。嗱，你有麻煩嘢嘅記得出聲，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、爛腳嘅、腳氣嘅、水泡嘅，你都可以攞嚟質呢個嘢。你有麻煩嘢嘅，你即管攞返去試用，試用1個星期，你認為好使，你可以留低；你認為唔好使，你可以畀返佢。佢係唔會要你1分1毫子，佢唔會浪費你1分1毫子。佢有得畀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。工地嘅同事用過係咪啊？多謝晒你嘅反饋啊！多謝晒，都係老粉絲介紹啲新粉絲嚟㗎，真係㗎，好多都係老粉絲介紹啲新粉絲嚟㗎。佢有能力幫你，佢係唔怕你試。如果冇能力幫你嘅話，佢點夠膽畀你試？佢都驚你試，你話係咪先？記得啦，有牛皮癬、有濕疹嘅、有蕁麻疹嗰啲啊，你要出聲啊！出聲㗎，可以畀試用裝，畀你哋攞返屋企慢慢質。講真啦，你喺出邊買啊，係咪先？你喺出邊買乜嘢佢都冇得畀你試。呢個嘢直情畀你攞返屋企慢慢質。你收到就咁㗎，嗱，睇下未？佢可以畀你試。你質晒佢細，質晒佢啲針細嘅，佢都唔會扣你個，唔會扣你1分1毫。嗱，呢個嘢爛腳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媽嗰啲爛腳咧，我真係㗎，我幫佢質過，因為我見到佢喺門口嗰度啊，生爛腳都係麻煩嘢嚟㗎。我媽直情喺門口嗰度咁樣搓來搓去，呢啲咁嘅生爛腳啊，呢啲生爛腳同埋呢啲咁嘅生爛腳啊，你都可以質。阿吉祥叔係咪啊？生爛腳嘅，我媽質1蚊啊，掂水啦，乾晒。佢直情係拗到出晒水個，佢質1蚊，佢好掂水。嗱，呢個嘢，佢係植物類嘅喎，好溫和嘅喎，冇嗰個激，冇嗰個數，細蚊仔都可以質嘅。你可以大大方方質佢，你可以大大方方試佢。我相信你用咗佢啊，掂嗰碌蔗呢個嘢。屋企瓶瓶罐罐啊，一大堆嘅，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，樣樣都唔啱嘅，你又質呢個？好耐都冇睇到我直播係咪啊？休息咯，係啊，吉祥叔呢排又冇咩東東啊，唔臭㗎吓，呢個嘢佢係唔臭㗎，佢一啲都唔臭㗎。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可以用個手機啊，掃呢個二維碼，係堅嘢就係流嘢，你一掃你會知道㗎。你掃得出來嘅，掃得出來嘅，呢個咁嘅東東，你一掃會掃得出來嘅吓，係堅嘢定係流嘢，你一掃會知道嘅。天氣咁好，你喺屋企咩？係啊，天氣咁好，你喺屋企做咩啊？嗱，呢個你有牛皮癬嘅，有濕疹嘅，有蕁麻疹嘅。記得出聲喎，知唔知啊？佢可以幫到你好多㗎，記得出聲。喺屋企做咩東東啊？吉祥叔，嗱，知嘛？小黃車啊，食㗎用㗎都有㗎，你哋可以瀏覽一下，知冇知啊？呢個係良強嘢嚟㗎，冇講假㗎，真係良強嘢嚟㗎。可以畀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，佢唔會嘥你1分1毫子。前幾日打颱風落雨，呢2日都冇落雨啦。你又準備幾多日嘅菜啊？吉祥叔，係啊，準備幾多日嘅菜啊？嗱。植物類㗎吓，呢個嘢佢係用植物整出嚟㗎。植物佢有乜嘢啊？佢入邊全部都係我哋鄉下嘅植物。
鄉下嗰啲植物做出嚟個，佢好溫和個，冇嗰個激，冇嗰個數。你哋收到嗰啲啊，你即管可以同我試。